你係 A track B track 都好，嚟到加拿大，你係要想攞呢個 PR 嘅身份，咁當然係要考 CELPIP 啦。你上網就揾啲 mock exam 啊，聽好多針對考試嗰啲視頻啊，透過呢啲途徑，你已經複習咗好耐，但係都係考唔到嗰個分數。Listening、speaking、reading and writing 都要5分係嘛？都考唔到，咁點啊？係咪因為你覺得你自己英文根本改進唔到？因為你已經成年啦，你以前學英文嗰時都唔係咁努力，同埋考唔到個分數，考都唔合格有成。喺呢度我想鼓勵你唔好放棄，唔好灰心，同冇低估自己。其實我哋知道成年人學新嘅語言係一個好難嘅事，我哋有冇諗過點解係會咁呢？點解小朋友或者年青人移民嚟加拿大嗰時咁容易、咁順利可以學到新嘅語言啊？之後過咗幾年就冇咗嗰個中文口音啊，發音語法都係好似西方人一樣咁呢？唔通從大腦嘅可塑性嚟比，我哋真係比唔上佢哋咩？真係學唔到啦，冇辦法可以有效咁學到第二個語言。其實唔係咁。當然喺生理上呢個大腦嘅方面真係有優勢，佢哋比我哋容易學到英文。但係點解佢哋學到咁容易呢？有冇其他啲因素呢？其實你睇下我啦，嗱，我7歲咧嚟到加拿大，咁嗰陣時其實唔識英文，咁而家咧，Do you hear an accent when I speak English？我講英文有冇口音啊？其實冇，反而咧係中文真係要學好啲啦，係咪先？聽到少少嘅西方人嘅口音。除咗兒童嘅大腦係有潛力可以好快咁學到新嘅嘢同埋新語言，但係佢嘅優勢其實來自於一個實際嘅因素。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環境，呢個係牽涉到我哋成年人對於學英文嘅呢個障礙之一。其中嘅障礙就係內心世界嘅障礙。我哋怕聽錯講錯發音，唔明佢咩意思，驚人哋笑我哋。我哋咁樣做其實好似嘥咗嗰個精力喺呢個憂慮嘅方面。其實我鼓勵就係把呢個懼怕感到好似有少少 embarrass 放喺多改進、多提升你嘅英文水平。你睇下人類嘅奇妙之處，正係我哋嘅適應力。我哋喺疫情嗰陣時都好容易適應咗新嘅環境同埋一個新嘅生活嘅方式，例如要戴口罩啊、多洗手啊、多用 hand sanitizer 嗰啲消毒水抹手啊，同埋同其他人保持呢個安全嘅距離先溝通先傾偈啊，避免去好多人嘅地方啊，或者喺屋企返工或者屋企上堂啊嗰啲啊，我哋何必要用完全唔同嘅心態睇語言學習呢？冇必要咁樣做。主要嘅問題就係自己心裏嘅障礙嘅懼怕。我哋唔需要懼怕，我哋唔好覺得人哋會嘲笑你笑你。因為我細嘅時候90年代係嗰陣時都有幾個人會笑我學英文嗰陣時，即係講錯字啊、發錯音啊。但係而家以前都有幾個，但係大多數都唔會咁樣做。但係而家嘅加拿大嘅社會已經好唔同，已經改進咗好多，同埋好包容。同埋咧，有另外嘅 fact 就係加拿大咧，其實係1/3咧係一係第一代移民，一係第二代移民嚟嘅。咁所以咁多人移民嚟，點會取笑你啊？唔會嘅。咁所以咧，你唔識一個字，唔明佢講乜，或者講得太快嗰陣時，你可以問佢excuse me，could you repeat that slowly please？同我哋譬如有西方人有鬼佬去到香港，佢想學廣東話，其實而家越嚟越少，而家多人學國語係嘛？但係佢哋可能會問唔好意思啊，你啱啱講嗰句可唔可以再重複一次啊？咁樣，咁我哋都唔會睇唔起佢哋。我哋華人咧有呢個特色咧，就係唔應該係特色啊！有呢個唔好嘅習慣咧，就係可能我哋唔會睇唔起外國人、西方人，但係可能會睇唔起自己種族嘅人，例如好似我一樣啦，係咪啊？可能有啲人會挑剔我中文又唔係咁好啊，中文嘅有啲好奇怪嘅西方人口音啊，但係西方人係唔會咁樣做嘅，呢度係好包容嘅。咁所以咧，我哋唔使怕呢一點，我哋只係要多用功嚟學習同埋複習。咁所以去翻我哋嗰個具體嘅主題就係我哋用啲咩具體嘅方式可以增強我哋嘅英語嘅聽力呢？嗱，呢個咧就係又係牽涉到點解細蚊仔同埋年青人可以比成年人容易學到英文，
係因為佢哋每日都接觸英文，同埋接觸講英文嘅人啊，同埋喺講英文嘅場合裏邊，佢哋所有都係聽英文，咁所以過咗好短嘅時間咧，就英文變咗好流利，係咪？我哋都要喺多方面按照我哋個人嘅時間同埋責任，要多喺英文嘅環境裏邊係生活。因為我發覺我仲記得好多年前我返中學嗰陣時，我去咗 Quebec 省滿地可 Montreal 做留學生，我仲記得遇見一對夫婦來自香港嘅嗰個丈夫咧，應該同而家我嘅年齡差唔多嚇，咁我就同佢傾偈啦，用廣東話傾偈啦。咁我發現佢其實唔識法文又唔識英文，但係已經住咗 Montreal 10年啦。咁我發覺其實有不少嘅華人咧嚟到呢度，可能一方面好自然嘅，當然同翻香港人一齊交往啊，成好自然嘅當然啦，係咪？因為有共同點啊，係咪？但係我發覺有啲人可能係一係覺得自然，一係覺得不知不覺咁樣做，或者覺得即係唔知點樣同西方人交往咁樣。咁所以每個禮拜嘅選擇，慢慢咁逐漸咁選擇，就係同講廣東話嘅人交往，但係唔同講英語嘅人交往。所以譬如嚟呢度返教會都係返華人教會，嚟呢度嘅朋友圈都係講中文嘅，但係唔係西方人。咁所以令到嗰個環境咧係變咗呢個叫做我會叫做係opposite of immersion 同呢個沉浸式嘅語言呢個學語言嘅方式咧係相反啊，嚟令到自己沉浸喺講中文嘅環境。雖然我哋係居住喺一個西方嘅國家喺加拿大裏邊，咁所以呢個變咗有個副作用就係令到你學英文有障礙咯。咁所以具體嚟講，我哋應該點樣做咧？點樣先可以改進我哋嘅英語？其實好簡單，要多聽 listen more，listen more，listen more 咁容易，係咪真係咁容易？真係咁容易嘅，唔止係上網要考試考呢個 CELPIP 嗰陣時先要考嗰啲 mock exam 啊，聽嗰啲針對考試嗰啲視頻，唔係咁樣做啊。其實點解唔係咁做？因為首先我哋學乜嘢都好，學新語言都好咧，其實咧係好難做得到，同埋有時好即係覺得好 boring 好無聊，或者自己冇咗個動力咁樣做。你長期嚟咁根本堅持唔到，同埋都入唔到腦。你讀咁多聽咁多都入唔到腦。第二咧就係有冇發覺你考呢個 CELPIP 試嗰陣時，我有個學生就咁同我講，佢話啱啱考嗰個試嗰陣時，嗰啲話題佢係未研究過、未聽過，同埋嗰啲 vocabulary 咧，我當然又唔識啦，係咪？咁所以其實長期呢個有效嘅策略咧，係應該係要整闊你個聽英文呢個範圍。呢個方法可以分為幾個部分。第一就係喺日常生活裏邊咧，多同呢度嘅人講英文啦，係咪？譬如你鄰居啊，呢度可能你係特別係上啲英文班，咁你可以同你啲其他同學傾偈，但係最好就係同你個老師傾偈啦。或者呢度你參加某些啲活動啊，或者呢度教會，譬如你係基督徒或者你係有興趣去教會嘅，不如去西方人教會啦。係西方人教會參加佢哋嘅團契啊，佢哋嘅查經班啊，佢哋嘅小組啊。如果你唔係基督徒，你都可以參加。其實教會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哋係好歡迎新嚟嘅朋友，甚至咧嗰啲medium size 或者大型嘅教會咧，都會提供一啲嗰啲 ELL 嗰啲學英文嘅免費無償嘅課程。